個嚟嘅？係啊，呢個係灰姑娘嚟㗎。你就要問小朋友去借，咁呢個睇你認唔認到係邊個先？等等。誒，邊個嚟㗎？啊，係啊，鐘 Sir 啊。你可不可以喎？攞條面燒搣爛都唔緊要㗎。呢個係咪冇力嘅都誒，冇力嘅我要再搽多少少啊？好，俾佢嚟可以搽漿糊啦。請問你可唔可以借顏料俾我啊？就去問灰姑娘，請問你可唔可以借顏料俾我啊？可以啊。係嗱，咁啊借咯噃，好，鐘 Sir 扭開，然後擠喺個貼紙度，擠少少，擠少少得㗎啦，少少，哎呀，但係有白色喎，點算啊？就可以咧，用隻手嚟將啲。要互相分享啊！有隻黃色俾我啊！我有黃色。你想搣邊度啊？係要唔該啊！心月係啊！請問我唔可以借個天河去？可以。哇叻叻喎，峰峰，好有禮貌啊！哦，好啊，等陣啊！我都冇乜指甲喎，你想搣邊度啊？我心月咧，我冇指甲喎。我我想搣呢度啊！哦，好靚喎，紅色。哦，你可以揾下邊一個係有藍色，問小朋友借㗎。可以啊。借藍